日係由我朱寶賢，我李嘉為大家報道天氣預告。預計澳門一兩日會由呢種雲籠罩住澳門，預計佢會為澳門帶嚟更多嘅雨量，以消減澳門日以來最嚴重嘅旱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嘅報道係咁多啦，我哋即刻交俾現場我大佬朱俊。唔該曬一廠嘅朋友同埋我細佬，我係大佬朱俊。係啦，首先我哋而家睇一睇本澳山頭上先。主要咧都係烏雲密布嘅，而且咧喺街道上咧亦都係冇乜人行嘅，比平日嘅人流咧係比較少嘅，所以咧預計呢個烏雲咧將會持續喺澳門多幾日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交翻俾我哋一廠嘅朋友，我哋朱寶賢、李嘉欣現場直播。首先講一講今日紫外光強度指數係50到70。強度屬於中等。好啦，今日嘅天氣報告完畢啦。最緊要的你今日食咗未啊？